咁我哋講下呢個新嘅應用啦，期權分析系統。咁我哋以往用嘅就係呢個系統啦，大家都用慣啦，未用過同學可能唔知。咁啊，呢個係港交所嘅原始數據，所有股票期權分佈喺晒度。咁我哋呢一個 StockOM 咧，大家用過嗰啲知道啦。Summary 呢度，咁就將所有股票期權咧就總攬晒喺呢度。舉個例，如果我哋想睇700咁樣一撳，咁啊將700所有嘅月份，包括周息期權嘅佈局咧，就喺晒呢度。咁呢個係同傳統嘅睇數據報表啊都一樣啦。咁你要着個倉睇啦，自己睇下你自己分析技巧啦，點樣去部署啦。咁我哋有一個，如果你記得我哋有一個。application 咧，就將啲總倉位咧做個總結嘅，做倉做總結嘅，咁都可以睇到啲總倉位嘅部署啊，9988好闊啊，做得啊 ，OK，咁我哋都要靠我哋嘅經驗喎，1億4000萬 put 喎，1億 call 啊，咁我哋都要靠我哋嘅經驗去做判斷咧。有時我哋喺我哋朝頭早會講下啦，大家同學睇得多都會熟。咁我將呢一個咧就將呢個檔案咧，港交所檔案全身都變咗個模樣，咁啊製造咗一個應用喺度。咁嘅應用咧，我就做咗咧頭嗰20位，比重頭嗰20位，加埋隻121，即係嗰個恆指比例，而頭嗰20隻加埋隻121。咁啊裏邊咧就有我哋將會每日嘅報告喺度啦，譬如揀日期啦。好啦，咁揀日期嗰啲可以揀股票，譬如我想揀5號仔，4月8號嘅，咁咧就會將呢個叫做 Delta Weighted OI Distribution 會做出嚟。咁呢個等於係我哋計錢嗰個一樣啦嚇，我記咗出嚟。咁同埋呢個 OI Distribution 同埋呢個OI Change Distribution。咁如果睇啲熱鬧啲嘅股票，譬如9988咧，咁會見到熱鬧好多熱鬧好多。咁一啲 distribution 都係由嗰個數據裏面分發出嚟嘅，其實個 strike 可以多啲，但唔使啦，20個就得㗎啦。咁就最緊要嘅咧就係咧，呢度咧所有嘅股票嘅倉位喺度嘅。好啊，咁睇到之後咁點咧？咁我哋咧有報告，個報告裏邊咧就會有，譬如我哋睇700啦，咁我哋就睇10月10號咁樣。每日會唔同嘅，我哋咧就我呢個做咗個呢個圖表啊。我哋做咗一個3個月嘅 distribution， 10月份、11月份，咁你可以見到個11月份、11月份嗰個圖表嘅變化。我可以將呢個 mark 翻細啲，容易睇到。我哋睇到啲圖表嘅變化，其實我都係100% 好嘅。咁可以睇到啲月份嘅部署係唔同嘅，都睇埋呢個11月咁樣啊。咁咧就咁我哋有睇啦，譬如我哋睇呢個700咁樣啦，70咁啊，呢個就係700嘅報告，11月份啊，呢個之後就係仲有啲周息期權都係有啲周息期權，我咪晏啲再執啦。OK，咁咧就咁有個個股報告，咁個報告裏邊咧就將我哋嘅數據咧就做咗啲簡潔嘅精要啦，因為有個資唔需要啦。咁現貨價格啊，跟住嗰個 DWOI 啊，呢個變化喺邊度啊？睇帳同埋啲倉位關鍵喺邊度？跟住咧會有個加權分析，即係個 DWOI 嘅部署比率、市場趨勢、OI 分析，好簡短嘅，本來好詳細咁，但係我都唔想咁多字啦。本來有個好詳細嘅版本嘅，但係我就要簡化啲字，因為啲同學喺度咧都係睇啲揀重要嗰啲啦。到期日嘅局限，咁咧就市場情緒，咁支撐力、阻力、投資策略、揀投資策略風險評估、波形震動畫，咁跟住我哋譬如去睇9988咁樣，988咁又會唔同咗㗎，咁係將一個好長嘅文章將佢分到段落，咁可以睇嘅
咁咧就跟住咧有段好簡短嘅廣東話，可以將呢個爸爸，股票代碼09988，2025年10月10日30/25到期期權分析報告。市場概況：現貨價格為165.4港元，恒生指數權重為7.62%，隱含波動率為4.33%，淨 DWY 為正57524。咁咧就有國語嘅。爸爸，股票代碼09988，2025年10月10日30/25到呢個應該唔係執式期權嘅，咁就中文。Alibaba stock code 09988 options analysis report for October。我哋揾個唔係佢呢度搞錯咗啊，應該唔係用周式期權嘅，冇就係。咦？佢都係周式期權，有啲佢係用咗咩嘅嚇？AI 係咪咧？AI 就月份啦，AI 就月份嘅。我呢個詞先執啊，大概嘅意思就係咁樣啦，有啲月式期權，有啲周式期權。China Mobile Ltd. stock code 00941 options analysis report for October 10th, 2025, expiry October 30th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揀普通話啦。China Mobile Ltd. 股票代碼00941，2025年10月10日30/25。咁咧大概係35秒嘅一個限度問題咧，會將呢啲重點咧講出嚟嘅。咁呢個都幾好啊！佢即係除咗圖表之外咧，仲有一啲分析。咁仲有個綜合報告。綜合報告咧就將呢個譬如我哋可以將比重啦，比重最大嘅股票放咗上去啦。咁咧呢個係一個嗰個現價啦，IV 啦，DWOI 啦，DWI 變化啦，係升定跌啊？咁啊可以係由呢一個排行去睇嘅排行去睇嘅。咁亦都可以咧由呢個 IV 去睇嘅騰訊最大嘅 IV。佢亦都可以由，但係呢個 DWI 都可以㗎，呢個 DWI 都可以，即係睇邊隻強咩弱咁睇到。一弱嗰啲咧，就係全部都睇跌嘅，負數嗰啲。正數嗰啲咧，就係睇正漲嘅。都好明顯變化。咁你同埋有一個咧就係可以用呢個名嚟做排名嘅。AA 啊，咩都可以用呢個股票嘅牌號嚟排名。咁可以自己選擇個排列嘅方法。哇！飛咗去出去添，呢個飛咗出去嘅，我撳咗落去第二度嘅，撳翻去呢度先我撳咗嗰個 home 咁咧就係啦呢度，咁啊可以，咁啊同埋有個咧就係3日嘅趨勢分析，變化趨勢，最緊要就係佢3日就係啲近期啲3日個咬係會咬上去，咁呢個係好緊要嘅呢個咁佢會咬上去咬落去咧，咁呢個係一個3日嘅基於嘅數據分析嘅變化嚟咁呢個綜合報告可以排行，可以用 rating 嚟排行，可以用曲嚟排行，可以用代碼排行，咁亦都可以用呢個嚟排嘅，邊隻咩睇升邊隻睇跌，個股分析。應該再揀，佢仲可以揀日期唔同日期嘅報告嚟做個股分析都得。OK，咁咧就係講咗咁多先啦。咁呢個其中一個我哋呢個 H08AI 嘅一個最重要嘅應用之一，咁啊將我哋呢一個咧就變到係一個報告化嘅一個圖表應用。OK，講咗咁多先，拜拜。